今日整個粉絲蝦煲，咁就買咗1斤大頭蝦，咁都唔平喎，98蚊斤喎啲大頭蝦，咁可能今日做冬瓜，咁算係咁啦，都好新鮮，隻喐嘅。咁買翻嚟之後咧，首先要做嘅就係揾啲水或者浸下佢先啦，落少少鹽咁浸住佢先嚇，咁等佢吐晒啲污糟嘢出嚟，咁一陣先再講點整啦。嗱，咁首先咪落少少鹽啦，唔使太多嘅，跟住揾水浸住佢啦。好，浸下佢先。啲蝦鹽水浸咗一陣之後咧，咁可以咧就拎佢出嚟。咁我就會剪啲鬚啊，因為咧一陣整都幾麻煩嘅。啲腳都會剪佢，咁一陣就全部剪咗之後就擺落去雪櫃雪住佢。啲蝦全部準備好晒啦，咁陣間就可以我嚟煮啦。咁我而家暫時雪住佢先咯。咁粉絲蝦煲當然要粉絲啦，咁一嚿粉絲浸起都應該幾多夠噶啦。咁你跟住滾水浸住佢啦。好，浸翻半個鐘頭之後先再搞。咁煮個蝦我需要一啲配料啦，咁其中有啲我需要一啲少少洋葱啦，咁大約係呢度咁嘅夠啦，1/4個。咁切碎切絲啦。咁另外需要半粒嘅乾葱起鑊。咁需要少少蒜頭。咁蒜頭點咧？跟住搣走啲葉，有少少好味啲咧，就可以落啲咁多指天椒，但係指天椒就好辣，所以就唔好落咁多，少少就夠啦，滴咁多，幾粒就係起鑊用嘅。咁令到啲顏色好味啲、靚仔啲咧，我就中意落啲大嘅，比較大隻啲噶啦，紅辣椒。咁啲紅辣椒就係如果大塊嘅咪切，其實我想要方塊咯。如果大塊嘅就可以打橫再切一切咯。咁另外咧就需要啲葱白同埋啲葱花嘅，咁葱花就切碎啦。咁葱白就一陣間我嚟起鑊搞掂。咁粉絲浸咗一輪之後，浸到佢軟晒咧，咁就可以擎翻乾啲水佢噶啦。擎乾水再用。嗱，除咗呢一啲咁樣嘅herbs 啊，即係啲咁嘅香料，我哋炒個蝦之外咧，我仲想加少少芫茜腳，即係啲芫茜個莖。咁芫茜個身嗰啲咧，我哋起鑊炒其實係好香。咁我諗住一陣我嚟起鑊炒啲蝦，就唔使太多嘅，少少咧，咁就好香啊！嗱，呢度差唔多啦。我開工炒煮呢個粉絲蝦煲啦。咁首先咧就要燒熱鑊油啦，跟住咧就落啲乾葱、蒜頭、葱白、爆一爆，跟住咧就可以放埋啲蝦落去。間住佢燒走，咁頭先切咗啲芫茜嗰啲梗咧，倒埋落去，
咁啊，洋葱啊、紅椒咧都可以落埋落去啦。有少少嗰啲咁嘅紅辣椒都可以落。咁就可以調味啦，少少鹽，少少糖，少少胡椒，生抽。咁啊，落埋一啲雞湯。都落少少蠔油，咁咧隔離就煮定一個煲，咁隔離個煲熱咧就攞少少油，咁啊落埋啲粉絲落去。咁跟手咧就可以將啲蝦倒晒落去啦。好，冚蓋煮下佢，煮到咁上下咧就可以睇下啲水點樣啦，同埋啲粉絲啦。咁啲蝦就已經熟晒㗎啦，其實已經掂㗎啦，啲粉絲都腍啦，因為我又唔係落好多粉絲啊。我試一試味先，相當好味。咁而家稍為煮到啲水收翻乾少少咧，咁就 OK 啦。可以再落多少粉絲嘅，但係因為我唔想落咁多，因為驚太飽，食唔到咁多，所以只係落咗一紮啫。其實呢度啲蝦可以落2紮嘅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跟住咧可以埋翻個豆粉芡落去咧。就搞掂啦。咁最後咧，灑埋啲葱花，熄火。咁呢個餸就煮完咯。粉絲蝦煲搞掂。嗱，啲粉絲而家索晒啲汁啊，應該相當好味啊。咁係頭先我都講啦，可以落多啲粉絲嘅，咁但係可能太飽咯，所以落一紮都覺得夠啦。嗱，頭先講話1個粉絲啊嘛，你睇下 OK 㗎，都好多㗎，因為啲粉絲索咗啲汁之後咧，好正啊，好好味嘅。